呢個見到無啦啦落雨咧，跟住就出面就好多好似唔知係木棉花定膠袋類嘅嘢喺度飛下飛下咁樣啦，所以係咁落雨。我衰翻佢啦，係啦，跟住而家又有好多啦，咯。因為我畫質比較差，可能畫質比較差，不過我睇得好鬼清楚，好似好神奇咯。先翻嚟，我見唔見到？見唔見到？係我點嘅？即係周街都有啲膠袋飛啊，飛嚟飛去咁樣啦，好神奇啦！哇，好多咯！我阿媽話膠袋啦，咁我就覺得應該木棉花嚟嘅，成天都係。見唔到啊，大家？好神奇我覺得。哇，好多木，媽咪嗰啲木棉花嚟㗎。咁呢排有好多木棉花嘛，跟住見到成天都係咯。係無啦啦見到嘅溫溫茶樹。而家仲有好多喎，啱啱開始落雨嗰陣時最多。哇！而家好多，你哋如果見到喺空中有啲白色嘅飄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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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嗰啲就唔晒。跟住我見到個泳池係咁喐，呢度，食，喂，俾我望個泳池。呢度，呢個啦，個泳池我見到佢係啦。起咯，我冇睇到。咁好啦，等陣要多啲木花。啊！好大雨啊！我雙翻屏啊！我雙翻屏就嚟。係啦，好大雨啊！10號風球啊，到。係啦，我哋下次再見，拜拜。